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木子嘅視頻啊！最近又有啲新嘅朋友仔咧支持我木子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度都覺得好開心啊，同埋多咗啲動力啊！咁就今日為大家介紹下一啲嘅同之前唔同係一啲嘅小吊墜。咁呢啲小吊墜咧，基本上都係一啲精品嘅材料做出嚟啦。有部分我之前應該係拍過嘅，咁有部分可能未拍過。咁但係之前拍過嗰啲應該都未有編號啊。咁我啲 filing system 比較差啦，咁而家就有啲編號，咁就會好啲啦。係啊，咁今日咧為大家介紹第一個咧就係一個緬甸翡翠做出嚟嘅一個貔貅。咁其實貔貅咧木子手作之前都介紹咗，都有唔少嘅。咁有部分呢啲雕刻係唔錯嘅，有部分比較差少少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料比較靚，同埋個工都相當之唔錯嘅一個緬甸翡翠做出嚟嘅貔貅。咁可以放大俾大家睇。雖然話咧係一個小精品啊，其實我而家放到好大啊，但係整體嚟講嗰個質量係呢日喺度，所以個價格上咧都係有啲嘅，即係唔係話好平嗰個價錢係啦。咁你大家見到啦，佢嗰個尾其實呢個係尾巴嚟嘅，呢個尾巴嘅位置咧已經係起冰。咁有一句説話叫做起冰容易起膠難啊，就係因為如果要老料老身嘅咧，佢要去到螺化或者螺冰化底呢啲情況咧，就比較難咯。係啊，因為一定要老料先做到。咁點解會化底咧？就係因為佢就係因為佢透過一啲地殼嘅搬移作用，令到啲石頭有壓縮同伸展啊，所以導致佢嗰個膠感咧係顯現咗出嚟。咁好似啫喱狀啊，或者有啲鋼性嘅效果咁樣，係有你幾種唔同嘅表達方式。咁呢個係一個類似膠感啫喱狀嘅情況出現。嗱，大家睇下啦，佢前面呢度咧，其實呢一個貔貅咧係雕得都唔差嘅，係啊。首先我哋唔好講咩機工啊、手工嗰啲嘅，但係你整體而家其實最緊要第一樣望落去就係個賣相，就望落去夠唔夠靚仔，係啊，夠唔夠？有啲人覺得如果雕兇狠啲，咁啊會吸財好啲咁樣啦，係啊。咁我覺得有時候其實最緊要真係眼緣啦，即係好似男女朋友啊、出街啊咁啱啱第一次見面，其實有啲電好似觸電嘅感覺，我覺得眼緣都係好重要，係啊。咁就面前呢一個咧，就我覺得個整體嘅雕刻唔錯啦。咁當時都好合我眼緣，咁我就所以就收咗呢一個翻嚟嘅。咁梗係唔會係我雕刻啦，係啊。咁就整體嚟講，見到個膠感同嗰個透光感都相當唔錯。咁我唔敢講佢係好冰嘅，呢個唔算係冰，即係唔算係冰啦。因為其實如果你做到係薄身咧係冰嘅，係啊，但係佢因為厚身咯，咁但係整體個啫喱狀嘅效果係好明顯嘅。咁我可以打燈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好明顯見到啦，佢有啲嘅脆性啊，脆性就係佢個棉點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啲棉點喺度，但係其他地方係超級乾淨嘅。佢有啲類似好似莫西沙咁嘅棉點喺度啦，係啊。嗱，呢個 pat pat 呢個位置都有啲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喺度做咗少少秘紋嘅，不過已經做得非常之靚。我唔打燈可能睇唔到。啊，sorry，佢唔係秘紋嚟嘅，原來雕刻嚟嘅。我喺個 mon 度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嗱，佢個 pat pat 嗰度咧有少少飄藍花嘅感覺嘅，係啊，有少少點住。咁我覺得如果呢啲藍啊或者呢啲綠咧做喺呢個角嗰度咧，個效果會更加理想啦。呢個嗱，大家我頭先講係一個小吊墜啦，或者小精品啦。咁但係其實佢都唔叫做太細嘅，可以俾大家睇。花尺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留咗個花尺。佢係35.2啦，乘以19.3啦，乘以11.5嘅11.7、11.5左右啊。最後嘅地方應該12嘅，頭先睇，係啊，咁上下。最後嘅地方12，係啦。嗱，擺上手嘅效果就係咁樣嘅。你見到咧，整體嚟講好似係啫喱狀。咁呢一啲咧就真係唔好話。我好似木子手就呢啲可能擺10年啊，甚至乎可能擺50年、100年，佢都唔會話好明顯有咩變化，因為佢係太老啦，個膠感相當之足啊。係啊，今時今日揾到呢啲咁嘅靚料都係少咯，係啊，就算有都唔平啦，係啊。咁同埋呢啲工攬埋而家最平都要幾百蚊工啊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而家攬埋最平都要幾百蚊工，而家國內食餐飯都唔平啊。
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呢個係相當之唔錯嘅，係啦。你睇下嗰啲拋光位幾靚，有金錢。咁呢個係最主要就係玩個種水啦。如果大家玩色嘅咧，就未必係呢一類嘅，係最主要就係玩種水。一帶出嚟，直情離遠見到，哇，幾潤幾靚啊！水頭，咩叫水頭啊？呢啲咪就係咯，膠咁啫喱狀，幾有水頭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嘅視頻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咁就我研究咗個價格之後會打喺上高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日嘅分享啦。拜拜。